知唔知新會第一間相機廠喺邊度開㗎？探索100座被時間遺忘嘅舊建築。前兩期咧就講到新會自豪，啲網友咧就列舉咗好多新會籍嘅名人，希望我講下。但係如果呢類名人冇真正做過實事回饋家鄉，只不過係口頭嘅官職，咁我就諗唔明啊。咁有咩咁自豪呢？咁真正嘅自豪呢，應該係好似阿黃克競咁樣為家鄉建橋、建學校，甚至咧就創建咗新會第一間相機廠。做功課嘅時候先知道咧，黃克競竟然係光學儀器大王。早喺1957年咧，佢嘅寶源公司咧就衝破歐美日嘅技術壟斷，研製出首部100%香港製造嘅夏連拿相機。1991年，黃克競返新會投資500萬美金，創辦咗寶源新會光學有限公司，專門生產相機、望遠鏡等光學器材。70到90年代咧，寶源從幾十人嘅細廠擴張到10幾間工廠。除咗自產夏連拿相機之外咧，仲為柯達、尼康、賓得、禄來等國際大牌貼牌生產。日產相機3萬部，望遠鏡6000副，成為全球最大嘅望遠鏡生產商之一。1994年，黃克競博士小學落成。咁當年咧，我都喺呢度讀咗1、2年級。咁當你得知呢位為你提供啟蒙學堂嘅黃克競博士，竟然都係家鄉相機嘅締造者嘅時候咧，呢種震撼大概就係得攝影師先可以深刻體會。咁本期咧，探索一下童年記憶中嘅母校黃克競博士學校。咁仲要揾下黃克競當年創建嘅寶源相機廠，依家係點樣嘅呢？喺就讀黃克競博士學校之前咧，我係喺雙水小學返學嘅，依家咧已經變咗一個公園。但係今日先發現咧，呢度係有個祠堂嘅喎。咁大概就係當年雙水小學嘅前身，我真係一啲印象都冇啊！我可以返嚟呢度，但係呢度連記憶都冇晒啦。呢條曾經無比熟悉嘅街咧，好似同童年一樣，又好似完全都唔一樣啦。以前呢度一落雨咧就會水浸，依家應該冇呢個問題啦啩？阿唐叔嘅書店咧都變咗奶茶鋪啦。印象中嘅雙水墟咧就係一條街，真係幾十年都唔變啊！我仲記得我阿媽踩住單車順住呢條街送我返幼兒園，買一塊綠色嘅果凍感嘅糕點俾我食。我喺呢度返幼兒園，估唔到依家仲係幼兒園。好啦，返到嚟黃克競博士學校啦，影返個合照先。細個嘅時候咧，覺得呢個操場真係超級大啊！估唔到依家睇咧，都覺得佢好大啊！你睇下呢啲超級熟悉嘅課室。1年級嘅時候咧，我就喺呢度上課啦。一放學咧，就迫不及待咁樣衝出操場。返嚟母校最欣慰嘅咧，肯定係見到學校仲喺度惠及緊下一代。睇住個學校咧，突然間有種穿越返1995年某一日嘅放學之後，我爸爸過嚟接我去到潭兆醫院睇我媽媽同埋啱啱出世嘅細佬。黃克競嘅善舉咧，影響咗無數嘅新會人民。咁當年新會第一間相機廠又喺邊度呢？咁根據翻網友嘅提示，寶源新會光學有限公司咧，當年係位於金鼓洲嘅寶源路1號。咁我肯定要實地探索一下啦。留意翻呢面牆，當年咧就係掛住寶源新會光學有限公司呢幾個字啦。呢度就係寶源嘅正門口。呢張示意圖咧就係當年相機工廠樓嘅分佈圖。現場嚟睇咧，工廠樓幾乎同示意圖係一致嘅。呢個位置有個連廊橋。現場咧都可以見到實體嘅連廊橋。呢座正方體嘅工廠樓咧，30幾年之後再睇咧，依然覺得佢好有特色啊！成個園區嘅佈局咧，同以前都差唔多，只不過可惜嘅係咧，依家已經唔生產相機啦。有網友就話咧，當年嘅寶源咧，指定係要招新會人嘅，而且咧福利好好，仲可以跟住啲香港師傅學習。黃克競俾家鄉帶嚟嘅唔僅僅係哈連拿相機同埋寶源工廠，更重要嘅係嗰個年代難得嘅技術同眼界。真正嘅自豪咧，唔應該係空有祖籍嘅虛名，而係將事業做遍世界，將根留喺家鄉。